次《蘋果日報》啊，同埋呢個黎智英嗰件事咧，就真係喺香港又好，喺國際上咧係引起好大嘅震盪嘅。因為當然黎智英嗰個知名度好高啦，咁亦都係咧係拉咗咁多《蘋果日報》嘅人，同埋拉咗其他啲年青人啦，尤其就拉咗周庭啦。咁所以咧就喺好多國家、好多地方都有好大嘅報導。咁就即係俾人哋嘅印象咧，就係、是、新聞自由、言論自由、表達自由咧係受到好大嘅衝擊，因為佢哋走去搜《蘋果日報》咧係搜咗好多個鐘頭，同埋拎咗好多箱嘢走嘅。咁而家又打緊官司，即係警察可唔可以開咗嗰啲箱啊嚟查啲嘢啊咁樣。咁所以呢度有排搞。咁但係咧就好多人咧就好憂心，就覺得咧可能咧佢哋自己間報館啊，或者係會係第二個、第三個一路被拉啊、被搜啊咁樣。咁所以俾個信息咧係即係好驚人嘅，亦都係咧令到啲人係即係好憂慮啦。因為覺得如果香港冇咗新聞自由、冇咗表達自由咧，咁就都即係都好慘啦，即係其他自由都冇噶啦。咁亦都可能咧係冇法治、冇人身安全，咁係唔知道自己幾時會俾人拉嚇，係咪幾多點鐘走嚟敲你個門去拉你咧？咁啲人咧係好憂心嘅，呢個信息係好差咯。係今次咧，我相信新聞界本身咧都好有好大反應。咁係除咗香港記者協會咧，其他好多個新聞嘅組織咧，都大家咧都係發表聯署啦，發表聲明。咁啊，外國記者會咧，亦都係發表咗聲明，即係表達咗好大嘅關注。尤其是即係如果你阻住啲傳媒去採訪，呢個係唔得噶嘛。咁如果去《蘋果日報》佢哋去搜嗰日咧，好多傳媒咧，尤其是啲外國嘅傳媒咧，都唔俾入去。咁啊處長咧，鄧炳強咧又話要即係俾啲可以信嘅、可以合作嗰啲先可以入去。咁我都未聽過傳媒點會得閒同啲警方啊、同政府合作嘅。咁所以就算係呢個行政會議嘅湯家驊啦，都出嚟批評佢啦。咁我覺得係好差咯。老實講，《蘋果日報》咁大間，你俾曬入去有乜緊要啫？你估填到滿曬唔行得咩？咁所以係好弊。咁我亦都係呼籲啲傳媒機構，尤其是啲老闆啊，就即係大家要出聲先得，梗唔好冚唪唥好似鵪鶉咁樣嚇。可能佢哋辦報紙啊，都唔係為咗係要賺錢噶啦嚇。咁但係啊，如果你見到你嗰啲新聞工作者都做唔到嘢嘅時候，咁點搞啫？大家都冇曬聲譽，冇曬表達自由、新聞自由啊！咁香港係咪真係玩完咯？咁所以呢個信息係好差噶。咁我係呼籲市民咧，就要大家要支持。呢個新聞自由啦、言論自由啦，咁我都見到好多市民咧，咁第日咧就撲曬出去咧，就買呢個《蘋果日報》啦，有啲人買一張，有啲人買十張，有啲買50張，有啲買100張添，咁佢就唔知印咗幾多10萬份嚇，咁所以市民都用佢自己嘅方法啊，去即係支持同埋表達不滿。咁我希望市民係繼續要出嚟，大家用自己嘅方法啦，有啲話覺得係非常之有創意嘅方法啊，出嚟表達你自己對於自由啊、民主啊、人身安全啊、法治啊嘅支持，呢個係好緊要嘅，千祈唔好信咧係有人話俾你聽冇㗎啦，香港玩完㗎啦，死曬㗎啦，梗係未死啦，死得咁易咩？香港人打不死㗎，所以我係呼籲啲人咧，大家都要出嚟，但係咧就係用和平、理性、非暴力、非粗口嘅方法。去盡量表達自己嘅意願，好麻煩嘅嚇。咁但係咧，我哋唔可以話，既然佢係咁咧，咁我哋就算數啦嚇，我哋全部跪低，不如唔好做啊，刪曬啲機構啦，唔使去採訪啦，梗係唔會啦。咁所以係要出聲。咁你就算湯家驊嗰啲啊，佢都講一次啦，你叫佢講多啲咯。佢哋班保皇黨啊，唔該佢哋啊。都自己啊，睇見有啲嘢係好離譜啊！其實啊，邊個市民啊，無論你企喺邊邊啊，邊個人想香港冇曬言論自由、表達自由嘅啫？即係差人去拉邊個都冇人知噶咯喎！如果冇得報就嚇、拉你或者拉我拉邊個啊，完全全個世界唔知噶喎，咪好恐怖！咁我希望大家都要出嚟出聲嚇、繼續話俾啊處長聽，話俾共產黨聽。即係呢啲咁野蠻嘅做法咧，係不可以接受咯。我哋香港人咁多10年啦，都唔係咁噶嘛。我哋唔會覺得嚇、我哋自由、人身安全就咁就冇曬噶嘛。所以大家一定要出嚟盡力爭取咯。媒嗰個嘅規範咧，亦都係令人即係好費解嘅，亦都係真係好憂心。因為我哋話曬係一個國際城市啊嘛，咁多年嚟
啊，邊度嘅傳媒喺大陸嚟嘅又好，美國又好，歐洲又好，亞洲又好，都可以喺度採訪噶嘛。所以最近呢個外國記者會咧就寫信俾呢個入境處長，就話係咪入境處咧係有咗一個新嘅部門，國安嘅部門去審查嗰啲外國記者想申請嚟香港去工作。咁而且咧有啲咧就係想申請咧延續佢嘅簽證咧都遇到困難。咁呢啲冚唪唥都係非常之非常之負面嘅信息嚟嘅，即係每一樣咧都係再次去話俾人聽咧，其實你咧都係冇咩新聞自由噶啦，冇咩表達自由噶啦嚇，咁你死得啦！咁但係我都話咯，香港人係唔接受呢啲噶嘛，香港人唔會就咁瞓低就話啊、哎、我死啦嚇，俾你打死咗啦，係唔會噶嘛，咁咪大家一定要據理力爭咯，都係做翻。我相信所有傳媒做採訪，無論是本地也好，外地也好，都是要很獨立、很專業、很客觀地去做事情。我是不會同意呢，有些呢就只是拿了自己的想法，就將那些變成新聞，或者有些事就搞到呢是令到市民看下去呢就覺得不是 很獨立，不是很客觀，不是很專業。我希望看那些人都有他自己的智慧，但是作為一個真是專業的傳媒，我相信這些是很基本的道德操守，我希望大家都會遵守。但是當你遇到當權者對給你們的壓迫的時候，大家要據理力爭，你越多人走過來你的聲音就越大，如果完全都沒有人出聲的那就死定了，這個是很簡單的。所以我希望大家的傳媒團體也好，其他公民社會的團體，大家都會一起出來去捍衛這些，因為不是個別人或者個別機構的自由，是我們整個社會大家拿到信息的自由、表達的自由、新聞的自由、言論的自由，這些是香港的核心價值來的。Thank you.
快走啦！喂，你就清走啦！喂，你就清走啦！唔該，快啲，大家都要走啦！喂，